內地節唔使憂，灣區恩選幫得手。Hello，大家好，我係今一期嘅主持 Lala。咁 Lala 今一期咧就嚟到我哋嘅振華路邊嘅雅居樂領峰呢個屋苑咧，係分享一套咧係非常之靚仔嘅南北對流嘅戶型俾各位觀眾朋友睇噶。咁呢一套單位嘅話咧，佢建築面積係120個平方啦，係兩梯三戶嘅，一個係大嘅3房2廳2衛。最重要咧係呢一個戶型咧係真真正正嘅南北對流大嘅雙陽台設計嘅一個戶型，即係現時都係比較少有嘅呢種戶型啦，都係之前雅居樂嘅呢一種設計嚟噶，非常之靚仔嘅大嘅雙陽台設計噶。好嘅，咁呢套單位嘅售價嘅話咧係108萬啦，咁當然係仲有計傾嘅，而且係全新裝修，係未入住過嘅。咁佢主陽台咧係朝東南位，係望到我哋成個小區嘅景觀園林位啦，都係好靚仔啦。好啦，咁我哋都事不宜遲，跟住我哋鏡頭上去睇一睇呢一套咁靚仔嘅一個戶型啊！好嘅，咁現時咧，我哋就上到嚟呢一套單位嘅呢一層樓啦。咁呢隻單位嘅話咧，係兩梯三戶嘅，係真真正正嘅南北通透一字樓南北通透嘅戶型啦。17 lift 嘅話咧，有一個咧係比較大啲嘅通風採光嘅明窗啦，所以咧17 lift 個光線係非常之足嘅。咁佢呢邊嘅話咧，17嚟 lift 咧就係左手邊就係我哋單位啦，咁都係獨門獨戶噶啦。咁呢啲咧都係我哋私人嘅一個地方啦。咁呢套單位係全新裝修未入住嘅，咁你現時見到咧，佢都係換咗靚仔嘅大門啦，同埋智能門鎖啦，都係換咗噶。咁再睇翻嚟入翻嚟我哋呢個單位先。咁我哋入翻嚟現關呢個位置咧，佢係做咗個裝飾櫃噶。咁你現時見到呢啲櫃咧，都係採用原木式嘅一個設計啦。咁你見到佢真係可以俾我哋擺好多嘢噶。咁你見到佢都係做到頂嘅一個設計啦。睇翻嚟佢呢啲，咁見到呢啲材料咧都係唔差噶喎。咁而且佢呢個色調咧係現時都係比較多客戶朋友仔中意嘅原木色噶。咁見到咧係呢個玄關嘅天花咧都係設計得係比較特別嘅，有呢個立體感嘅一個設計啦，都係比較即係新穎啲嘅設計啦。好，睇翻嚟我哋客廳同埋餐廳呢個位啦。咁呢種戶型咧就係真真正正嘅南北對流雙陽台嘅一種戶型嚟噶。咁喺屋企嘅話，打開兩邊窗嘅話，直情夏天都唔使開冷氣噶啦，非常之通風嘅一個效果啦。咁呢個客廳咧開間都係有呢個3.5米嘅開間啦。咁現時咧佢電視牆背景都係做咗個立體嘅原木色嘅一個電視背景牆啦，而且係配有75吋嘅大電視俾到我哋噶。咁見到佢天花咧都係採用咗呢個無指燈設計嘅一個天花設計啦。咁沙發嘅話，我坐喺呢度先，即係呢個位咁係咁樣望過嚟，呢個背景牆即係都係比較溫馨嘅，同埋好舒適嘅一個 feel 咯。喺呢個感覺，坐喺呢個位，咁我見到咧係呢啲窗簾咧都係搭配埋噶啦，即係所見即所得啊！即係以後我哋都唔使話又另外去搭配窗簾啦。睇翻嚟我哋主陽台，哇，主陽台好長。咁呢個主陽台嘅話咧係朝東南位，咁呢邊咧足足都有6.1米嘅一個長度啊！而且呢個陽台咧係比較特別，係咁樣一個弧形咁樣過嚟嘅，咁係呢邊係特別闊嘅。咁我依家現時咧見到我哋對面陽台咧都係種滿晒好多花花草草啦，都好靚仔啊！
而且呢個樓層嘅話咧係屬於係8樓，咁8樓望我哋園林景咧都係比較靚仔啦，望到我哋成個小區嘅正中間嘅一個園林景觀綠化嘅，咁視野都係線開陽啦，同埋咧望呢個景都係比較靚仔嘅景啦。呢個係屬於東南位嘅，好嘅，睇翻嚟我哋餐廳呢邊先。咁餐廳呢邊咧係放咗一張中斗台㗎啦，同埋咧係放咗張4人座嘅。咁平時如果人多嗰時咧，就可以將佢拉出嚟，咁再加多2張凳都係冇問題啦。咁呢個都係中斗台嘅。咁佢其實呢啲位咧，將來我哋都可以做翻個餐邊櫃都係冇問題啦，或者喺呢啲位置做翻一啲層架嘅裝飾櫃都係冇問題嘅。咁睇翻嚟我哋廚房先。廚房咧係做咗個 U 型嘅一個廚房啦，咁你見到咧佢都係採用咗呢個係鹽木式嘅一個設計啦，咁而且佢呢度都係預留咗呢個雪櫃位嘅，咁呢度位置咧就只能擺一個細啲嘅雙開門嘅雪櫃啦，呢個咁佢星盤呢邊都係有晒嘅，咁呢邊咧係都係有呢個通風採光嘅一個明窗啦，就係我哋嘅朝北邊嘅一個生活陽台啦，睇翻嚟我哋生活陽台先。其實生活陽台都係唔細嘅，咁生活陽台過嚟嘅話，呢度都係有5.1米咁長嘅生活陽台，即係主陽台係6.1米，生活陽台係5.1米，哇！2個陽台都係非常之長嘅一個陽台啦，同埋咧，真係呢種南北對流雙陽台嘅設計真係好靚仔嘅。咁將來我哋可以喺呢度擺洗衣機啊，咁佢呢度都係有冷熱水管嘅設計啦。咁佢即係洗衣機可以擺喺呢個位置咯。咁睇翻嚟我哋朝北邊嘅一個景觀先。咁呢邊嘅話咧，隔離咧就係我哋嘅泉眼村啦。再望遠啲咧，就去到我哋嘅南程嗰邊啊，同埋我哋嘅景峰啊嗰邊啊。因為今日霧係比較大，隱隱約約仲可以望到我哋名座嘅酒店嗰邊嘅。咁呢一邊左手邊呢邊咧，就係望我哋嘅雅居樂嘅後湖居嘅一個別墅群啦，同埋咧係中心城嘅。中心城呢邊咁門前呢條路咧就係振華路啦。咁呢條振華路嘅話咧，如果我哋自己係揸車或者滴滴去到我哋嘅雅居樂車站嘅話咧，大概都係3到5分鐘嘅啫，非常之近嘅距離㗎。同雅居樂車站或者係去到我哋嘅神昌購物商圈啊，或者係大潤發購物商啊，都係幾分鐘嘅一個車程㗎啦，係非常之方便㗎。係啊，咁再睇翻嚟我哋休息區先。OK，睇翻嚟我哋呢套單位嘅休息區，係嘅。咁呢度120方咧係做咗大嘅3房2廳2衛嘅。咁首先睇翻嚟我哋第一間房。咁呢間房咧就係11個平方啦，你見到咧就係一個長方形嘅一個咁嘅設計咧，都係方方正正嘅。咁望出去呢一個窗咧就係望我哋主陽台噶啦。咁咧所以佢個通風採光都係冇問題嘅。咁望出啲景咧同我哋主陽台都係一樣，呢邊係屬於東南位，都係望小區園林景啦。咁喺呢個位置嘅話咧，即係擺張1.5米個床，或者做翻個床頭櫃，或者係再做翻嘅大衣櫃，其實都係冇問題。睇下我哋點利用呢間房咯，或者作為一個多功能房都係冇問題㗎。睇翻嚟我哋呢個客位先。咁我哋見到咧，佢客位咧都係做咗一個呢個鏡櫃啦，可以俾我哋收納嘢啦，同埋呢個咧係多功能嘅一個水龍頭啦。呢啲都係全新嘅一個設計嘅。咁下邊咧其實都係做咗呢啲層架，咁方便我哋收納嘅。咁都係呢個係智能嘅一個馬桶啦，現時都係裝智能馬桶啊。咁睇翻嚟佢呢個五金嘅話咧，都係比較靚仔少少嘅，而且都係做咗個乾濕分離嘅一個設計。咁我見到佢廁所呢個天花咧，都係有做咗一個設計嘅，咁都係做咗個立體式嘅一個天花嘅。咁睇翻嚟佢呢個位嘅話咧，都係做咗個下沉式嘅一個排水位。咁佢呢個洗手間成個設計咧，都係比較靚仔啦，同埋見到用料都係比較靚仔㗎。咁佢呢個位置咧，仲有個窗台位啦，同埋有明窗。咁佢個通風採光其實係冇問題嘅，而且呢個位咧都可以俾我哋擺我哋嘅淋浴用品啦，同埋咧都係
OK 嘅，都係闊落嘅，佢呢個都唔怕話窄呢個位。好嘅，睇翻嚟我哋另外一間房先。咁呢個咧係我哋第二間房，咁呢間房咧就有12個平方啦。咁睇翻嚟呢個飄窗咧係個 L 型嘅一個大嘅飄窗位置，咁呢啲都係贈送面積啦。咁而且咧即係270度嘅一個飄窗，採光一定係非常之靚仔㗎啦。咁望出去啲視野咧都係好靚仔啦。咁望到我哋嘅振華路啦，同埋我哋嘅雅居樂別墅群啦，同埋我哋嘅三鄉嘅一個城市景㗎。咁喺呢邊嘅視野都係比較靚仔嘅。咁佢呢間房12個平方，咁我哋即係可以喺呢個位擺張米半嘅床，或者係呢一邊做翻嘅電視櫃，其實都係冇問題。或者喺呢邊設計一個咧斗頂嘅衣櫃，其實都係冇問題嘅。呢間房光線都係非常之好，而且雖然係對住呢個振華路啦，但係都唔怕話好嘈嘅車流聲喺呢個位置。咁睇翻嚟我哋主人房呢一邊，睇翻嚟我哋主人房呢一邊。咁呢間主人房連埋洗手間就有25個平方，睇翻嚟呢個廁所嘅設計其實都係比較靚仔啦。咁我見到佢呢啲同埋客圍一樣嘅用料，咁佢個鏡櫃啦，同埋咧係多功能嘅水龍頭啦，咁同埋下邊收納櫃都做好啦，都係智能嘅一個馬桶。再睇翻個天花咧，都係做咗一個無紙燈嘅一個立體式嘅一個天花啦。睇翻嚟佢呢一個，你見到佢呢個位置真係好闊落。其實呢啲位咧放個浴缸其實都係冇問題嘅，呢個位係比較闊嘅。咁佢都係有呢個通風採光嘅明窗啦，同埋咧佢呢個位咧都係有一個呢個窗台位。咁平時真係呢度坐喺度，或者喺呢度擺淋浴用品都係冇問題嘅。呢個位置係其實好闊落嘅，可以放一個浴缸。咁佢都係做咗下沉式嘅一個排水嘅。咁喺呢個廁所同埋後位都係設計得比較靚仔嘅，同埋見到用料都係比較靚嘅。咁再睇翻嚟我哋主人房呢一邊啦。咁主人房呢件事係做咗一個呢個床嘅背景啦，床頭背景。咁再做咗一個斗頂嘅一個大衣櫃。咁呢啲衣櫃其實咧呢邊都係俾我哋擺掛牆外頭嘅。咁睇翻佢呢啲衣櫃。都係其實可以俾我哋擺啲牆外頭啊、牆衫啊咁嘅，上邊就可以收納啊起嚟。咁見到咧，佢呢個天花都係有做咗，主人房都係有做呢個天花設計嘅。咁佢呢個都係一個 L 型嘅大嘅窗台啦，所以佢呢啲光線係非常之足嘅。呢間主人房咧都係屬於東南位啦，同我哋主陽台望出係一樣嘅，都係望我哋嘅小區嘅園林景觀，都係望呢個靚仔景觀。咁因為佢個樓間距咧係比較遠，所以咧都唔怕話即係你望我，我望你咁樣嘅。好嘅，咁呢套單位嘅總建築面積咧係120平方啦，係大嘅3房2廳2衛，咁係全新裝修所見即所得嘅。咁呢種戶型嘅話咧係2梯3戶嘅，真真正正嘅南北對流雙大陽台嘅一種設計嘅戶型啦，即係現時打開兩邊窗，即係坐喺呢個位置，真係非常之通風嘅效果㗎。而且呢種咁大陽台嘅戶型個設計嘅話咧，現時真係比較少有㗎，都係雅居樂之前嘅一種戶型設計嚟㗎。咁呢種你睇下呢個大陽台，主陽台嘅話咧都足足有6.1米咁長啦，生活陽台都有5.1米咁長。雖然係8樓，但係望到我哋嘅正中間嘅園林景觀都係好靚仔啊！咁屋苑門口就係我哋振華路嘅配套啦。咁同樣享受到我哋振華路成熟嘅一個商圈配套啦。好嘅，咁呢套單位現時業主嘅售價係108萬，咁當然仲有偈傾嘅。好嘅，咁如果你對呢一套咁靚仔嘅南北對流大雙陽台設計嘅戶型感興趣嘅朋友仔嘅話咧，可以聯繫 Lala 噶。聖誕節期間可以提前預約 Lala 睇樓噶。咁 Lala 咧同埋我哋灣區恩選嘅同事咧都係1對1同埋專車接送噶。咁係咯，如果你身邊有呢個親戚朋友仔咧係想要了解呢一種南北對流雙大陽台設計嘅戶型嘅話咧，都可以將呢一條視頻
分享俾你身邊嘅親戚朋友仔睇㗎。咁啦嗱，今期咧就非常之多謝各位觀眾朋友仔嘅收睇啦，同埋分享嘅。咁啦嗱，今期分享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啦。天空一片蔚藍，清風添上了浪漫，心裏那份柔情蜜意似海無限。才那遙遠有意無意遇上，共你初次邂逅，誰沒有遐想？詩一般的落霞，酒一般的夕陽，只是月老給你我留印象。斜陽離去，朗月已換上，沒法掩蓋這份情欲蓋彌彰。這一剎情一縷，影一對人也傷，哪怕熱熾愛一場。潮汐退和漲，月冷風和霜，夜雨的狂想，野花的微香，伴我星夜淚幻想，仿知不用太緊張。沒法隱藏這份愛，是我心情深似海。一生一世能分開，能改變也能再讓你的愛滿心內。在那遙遠有意無意遇上，共你初次邂逅，誰沒有遐想？詩一般的落霞，酒一般的夕陽，只是月老給你我留印象。斜陽離去，朗月已換上，沒法掩蓋這份情欲蓋彌彰。這一剎情一縷，影一對人一雙。